譬如深水埗區其實係一個比較舊區，但係南昌站呢一邊咧就全部都係新樓嘅，你會見到，咁變咗佢製造咗一個好大嘅商機俾大家咯。因為一個比較舊嘅區，當你有個新嘅商場，有間新戲院落去咧，我相信一定會係好攞到啲觀眾嘅注意咯。暫時暑假上我哋都係會係 target 一啲小朋友啊、學生啊，都係大路嘢嚟嘅。咁但係慢慢咧，我哋走落去咧就會加多一啲另類一啲嘅電影落嚟啦。咁希望因為其實你都見我哋每個 house 都係百零位啦，咁變咗我哋可以做一啲比較嗰個觀眾層唔使一定係好大嘅，可以niche 少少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多啲嘅 program 俾啲觀眾揀咯。嘉禾院線進駐南昌站新商場 WeWalk， 以歐洲風格設計，設有5個中小型嘅影院，座位由64個至106個，以家庭客同埋年輕客群為主。當中1號院更加打造成迷你嘅特色影院，僅有64個座位，以北歐風設計。戲院仲提供免費嘅糖果俾入場嘅觀眾。其實每一個 house 咧，我哋想做到好似一個包廂咁，即係每一次你去 travel 咧，一定會有交通工具啦。咁每一次你打開道門咧，個 experience 都唔一樣。仲有一個再特別啲嘅咧，就係 House One，which is 個 home theatre。actually 嗰個 home 個字唔係拘泥於屋企，但係我哋想將加嗰種 sensation 帶翻落嚟，想將成個 movie experience 變得再輕鬆嘅，再可以 let go 啲。可以再冇雜念咁樣去欣賞到一套戲咯。裏邊嘅座椅啦，就係一張大 sofa 嘅感覺啦，係可以坐得好 cozy 或者坐得好 loosen 都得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同埋我哋仲有一個火爐喺嗰個，其實係一個 digital 嘅火爐啊，唔係一個真正會發熱嘅火爐，但係嗰啲都係北歐裏邊會好常見嘅一啲 elements， 所以我哋都好想將嗰種好小屋啊、好溫馨啊、好大家一家大細睇戲嗰種感覺帶到嚟呢個地方。其實我哋就希望每種我哋都會盡量每種唔同嘅片種都擺落嚟嘅，希望每個觀眾都有機會，細路仔又可以入嚟，大人又可以入嚟，老人家都可以入嚟。咁至於日後咧，我哋會因為細細地嘅 hall 咧，即係個位數唔多啊嘛，咁我哋可以做一啲特別嘅點映，譬如你想 book 呢個場。你想睇 Casablanca， 咁我哋就幫你去 source Casablanca 翻嚟啦。除咗影院設計之外，嘉禾喺小食方面亦都引入咗環保嘅元素，提供甘蔗渣纖維製造嘅環保飲管同埋可回收嘅木叉。另外現時正申請酒牌，日後亦都會販賣手工啤酒，提升觀眾嘅體驗。我哋都響應，其實好多人都會呼籲不如而家走塑啦。咁我哋可以做到嘅呢，就係首先就個飲管就我哋做用咗一個甘蔗渣做纖維做嘅飲管。咁點解我哋揀呢隻？其實坊間有啲用紙嘅，咁但係紙你諗下飲，你睇一場戲起碼個半至2個鐘頭，你飲兩飲呢，嗰個紙筒呢就會霉晒㗎啦。呢個係開始，跟住我哋慢慢就將嗰個飲管呢就會全線改。其實飲酒都係一個。當你睇戲嘅時候，你可能食緊一啲好野味嘅串燒啊，咁你就想飲下啤酒咁樣咯。咁同埋我哋其實由 Sky 開始 stage 都有酒牌嘅，咁我哋就變相係多一啲嘅類別嘅嘢俾唔同嘅觀眾揀咯。